我係馬在生。我個牙咧，在未嚟呢度之前咧，就即係好壞，好多都壞咗噶啦，即係爛咗。後嚟咧，我個仔咧就話認到呢間診所咧做嗰啲植牙咧係好好嘅，所以咧佢就聯繫到呢間牙醫診所醫院咧就幫我做。咁樣我嚟到呢度之後咧，我覺得呢度嗰啲工作人員咧，嗰啲醫生啊同埋前台嗰啲小姐，嗰服務態度係非常好嘅。佢啲時候嚟講即係好有耐心咁樣同你介紹每一個步驟啊！我覺得佢哋嘅服務態度非常好嘅。呢個第一個經驗，即係可以咁樣講啦。我在美國嘅時候咧，做過嗰啲假牙，即係話因為嗰啲牙爛咗咧，要配嗰啲假牙嘅。咁樣嗰啲醫生同埋呢度嘅醫生睇到，即係有差別咯。即係呢度嘅醫生嗰個服務態度仲加好嘅。問過嘅時候嚟講啊，我個仔嘅時候上網 check 過咧，佢係醫生解釋到好清楚。開頭在嗰視頻嗰度咧，同我個仔傾嘅時候啊，佢會好有耐心咁樣介紹佢每一個步驟。即係細節啦，我覺得嘅時候呢啲都非常之實際，非常之好，非常之好啊！因為時嚟講咧，我提出好多有時初到呢度咧，因為我未經歷過呢啲植牙呢啲程序嘅，但係佢呢度嘅醫生同埋即係好有耐心咁樣解釋俾我聽，應該點樣做。嗰步驟係點樣？所以做呢人時候，我就知道嗰啲步驟點樣剪法咧，剪到好嘅。我好滿意佢嗰啲解釋。呢間診所俾我嗰啲感覺咧，佢嗰啲醫生啊，真係好有耐心，非常之有耐心咁解釋做每一個步驟點樣做，就算我有時覺得咧某一方面好唔舒服，即係話做咗手術之後咧唔舒服咧，佢都會解釋俾我聽，呢啲係必要經過嗰啲步驟係要咁樣做嘅。會啊，我曾經我第一次翻去時，我已經介紹咗我嗰啲在嗰度住嗰啲人咧，同佢哋講過，佢哋都話你睇下你做成點樣啊？翻嚟我哋睇下先啦。咁我都介紹佢哋嘅。我會介紹咧呢間 Dentsu Dental 俾我嗰啲朋友嘅，因為佢哋嘅服務係非常之好。第一個醫生咧就同我做手術，譬如話嗰啲牙剝咗嗰啲牙，同埋有補嗰啲牙佢發覺到咧嗰啲檢查到嗰啲牙骨唔好咧，佢會同我補翻去。呢啲咁嘅手術咧，要經過6個月之後咧，先可以再翻嚟由第二個醫生咧幫我種翻嗰啲牙嘅，非常唔錯啊！佢好有耐心啊，即係每一個步驟時候，佢都會同我解釋俾我聽應該點做嘅，所以我好放心。